喂，你喺邊啊？人在冰室，大家好，娜姐喺度。大家好，我係 Alison，歡迎嚟到人在冰室。喺呢一節開始之前，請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哋嘅廣播。娜姐，我哋今日要探討下呢紐西蘭呢個生活指數呢個劇真啊，非常之嚴重啊。咁我想講下呢，喺呢一個嘅90年代嗰陣時候呢，我有個 auntie 喺香港過嚟。咁當時我已經即係偷聽到啦，佢同我媽喺度呻啊，點解喂紐西蘭啲嘢咁貴個？咁而家我諗翻啦，即明白到佢refer 緊究竟係啲乜嘢？即係如果當時佢已經覺得貴嘅話呢，佢而家呢再嚟嘅話呢，佢根本咧係買唔落手嘅啲嘢。咁我哋今日呢嘅想討論下嘅主題就係衣食住行其中一個嘅食啊。咁喺最初呢嗰幾集呢當中呢，我都提及過紐西蘭呢個生活成本咧係非常之高嘅。咁喺疫情以來呢，咁喺超市嘅價格呢，哇加到呢好似傻咗一樣，黐晒線嘅。咁我記得喺Covid 嘅時候，我着晒嘅呢啲嘅防護衣啊、手套去一個禮拜去一次入貨，成個 trolley 都滿晒，大概係紐紙呢個200蚊一個禮拜嚇。我哋係斷一個禮拜計嘅。咁但係而家呢，保守呢，我哋一個禮拜嘅shopping啊，係要350蚊紐紙，咁係買啲好基本嘅嘢，例如蔬菜啊、肉啊、廁紙啊、牛奶啊、芝士啊，呢一個嘅洗廁所啊咁樣拖得得啊，即係冇啲奢侈嘅嘢嘅，咁啊啱啱好呢3個人用嘅嘢啦，咁即係圍內都係要呢一個嘅一個月嚇，要港紙6500蚊嘅喎，咁啊係啊。係啊，咁好貴啊！每次我去到呢一個嘅supermarket 睇下佢哋嗰啲，即係嗰啲價錢牌咧，即係覺得好驚啊！咁究竟今日你又會點啊？就究竟你又想幾多錢？1公斤啊，嗰啲橙啊、蘋果，即係離晒呢一個罩噶，離晒真係噶。咁我又會拍啲片俾你哋睇下，究竟係點樣離晒罩啦。咁啊〜原來呢，過去10年裏面啊，新西蘭元對呢一個美元呢已經跌咗30%。咁如果喺貿易嚟講呢，咁即係成本增加咗呢，其實羊毛出自羊身上呢，價格嘅上漲其實最尾呢都會係去翻呢個消費者身上嘅。咁原來呢，通脹呢一路其實喺度慢慢咁樣侵蝕緊我哋嘅銀包。咁其實嚟緊嘅日子，我哋應該點樣維持生活呢？娜姐，咁你喺墨爾本喺疫情後啊，呢啲食品價格有冇上漲到？究竟有冇影響你哋嘅生活呢？當然係有啦。我記得咧，你嗰陣時你過咗嚟Brisbane 嗰陣時咧，其實你已經話，喂，澳洲啲嘢咧平過紐西蘭啊！我記得你咁樣講過，你記唔記得？係啊。係啊，咁我記得咧，以前咧你去買一盒牛奶啦，咁其實係1蚊嘅啫。咁其實而家咧係過6咯。咁而豬肉、牛肉、羊肉嗰啲咧，咁係差唔多咧，已經係 double 咗咧。個價錢嘅，以前可能你700蚊啦，可以買到6塊羊扒咁樣咧。你而家如果佢唔特價咧，你真係要15-16蚊咧，你先去買到，你真係打個突。係啊，咁而嗰個入油嗰個油啦，咁以前係過4咁樣 per litre 嘅，咁其實而家咧你普普通通咧都要超過2蚊啊，2個2一個 litre 咯。咁但係咧有時咧，如果你去一啲即係唔係連鎖嘅油站咧，有時會平啲嘅喎。咁可以去到譬如過9啊咁樣樣。咁你就要去揾咯。咁但係有啲人又話，你平價啲油站咧，其實啲油又冇咁靚嘅喎，咁樣講喎。咁所以佢先可以平到俾你。咁就係咯。咁唔知啊，你係就價錢啦，定係你想要個 quality，就你自己選擇咯。係啊。咁同埋而家咧，譬如我哋2個人咁出去食個午餐咁樣樣啦。咁其實咧2個人咧最少咧
都要50蚊哇澳幣，即係你正常選一個普通嘅正常一個餐咁樣都要2個人夾埋啊，咁再2杯咖啡，咁其實就50蚊噶啦要。咁除非你就食一塊多士上面加隻蛋，咁梗係唔使50蚊啦，喂咁你幫我係咪？咁如果係咁，不如我喺屋企食啦。50蚊，係咪先即係港紙幾多錢啊？ 250啦啦咁即係食個 brunch 嚇，即係好似係咪即係茶餐廳係啊咁樣嘅貨色定點樣咧？唔係西餐，即係餐廳係 cafe 即係西餐嘅茶餐廳咯。係啦嚇係啦係啦咁。樣係啊，咁如果你就係食一片多士一隻蛋，咁可能10零蚊，咁我不如喺屋企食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冇錯，你屋企個景都唔錯啊，係啊。啊，係嘛？咁如果你正常嘅話，叫一個炒飯啊，咁最少都16蚊啊，咁其實都成嚿水噶咯喎，即係港紙嚟講，係咪炒飯自己炒啦，都係咯，咁你咪覺得哇咁貴嘅？係啊，咁樣不如我少啲出去食好過啦。咁我要食咩，我咪買翻屋企。咁你可能打開個 YouTube 你中意整咩，咪自己去揾個 recipe 咯。咁其實可能仲會慳到錢添咯。係啊，咁同埋而家呢，我哋又發覺呢，我哋又走翻去呢，用現金嘅時候啦。太好啦，因為呢，其實好多嘅餐廳呢，佢哋已經係喺你嗰個，無論你用 debit 卡啦，或者係 credit 卡啦，佢哋都要 surcharge 你嘅，即係意思就係話佢要加你1點幾個 percent，當你去用呢張卡去俾錢嘅時候，係啦，啊，你咁樣樣。離咁如果晒你離晒為咗罩，避免呢個 charge 咧，咁其實你俾現金咧就可以省咗呢少少嘅費用啦。咁雖然你話1點幾 percent 好少啫，咁但係如果你長遠嚟講咧，咁就加埋就有數噶啦，係咪？係啊，而我記得我有同事同我講，佢話佢已經咧去到一個地步咧，就係話去到超市見到邊樣特價邊樣平，我就去買嗰樣嘢嚟即係煮飯 make 食㗎啦。咁 sense 啊樣講。 ，make sense，即係已經係好似唔係話喂，我中意食牛扒我就去攞牛扒，唔使睇價錢， Make sense 係唔係咯？已經冇呢支歌仔唱咯。而家係邊樣平？雞腿最平嘅4個幾1個 kilo 就係買雞腿啦，係咪咁樣？冇錯，我都係咁樣嘅生活，冇得選擇係啊啊，所以咧，聽係啊得我哋有一段時間嘅即係聽眾咧，都知道咧，其實咧喺澳紐咧，我哋嘅生活咧係即係其實都幾貼地嘅。我哋係即係揾盡晒所有嘅辦法咧去慳嘅，即係其實一啲都唔容易嘅呢邊嘅生活係嘅指數係啊，真係高到係唔容易你唔信。我哋會喺嚟緊嘅 video 咧，我哋會講更多嘅即係關於生活嘅嘢俾你哋聽。咁其實咧，阿娜姐，唔知你知唔知？原來咧澳元咧對美元喺呢10年內咧都跌咗30%。哦，係啊，其實澳洲咧，我冇研究。之前我都同你講過，喂係啊，你哋啲嘢平過紐西蘭嗰邊，但係亦都有你哋嘅問題咯。冇錯。係啊。係啊，希望我哋喺下一個 video，我哋會講下澳洲點解會租屋同埋呢個住屋咁短缺。希望我哋都有一個 video 可以提及到，咁可以話俾你哋聽，其實都一啲都唔容易，係好困難嘅。咁我哋今日講呢一個紐西蘭生活指數劇質，講咁多先。如果中意我哋廣播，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。我哋下次再見，娜姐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